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元宇宙賽馬頻道時間。咁聽日就係跑法律谷嘅 C+3欄跑道啊。咁總共9場賽事，咁小弟揀咗一場比較亂嘅場，大家聽下先啦。就係第四場第四班1200米嘅途程。咁啊，跟翻最近 C+3欄嘅賽績咧，都比較熱門，係比較多啲抬頭。咁其實你跟翻上場嘅走勢咧，列寶勤係真係好出色啦。上場跑個12檔快谷 A 欄，換咗眼罩已經一出閘已經喺翻度啦，跟前首個位。咁奈何今季其實蔡約翰喺快谷嘅熱門咧真係唔係咁穩，仲要加上布文啊，咁我就大膽試下睇下，專登唔揀佢啦，已經對佢唔係太有信心。咁想講一講係隻日馳千里啦，咁依隻馬其實3、4班升降機，咁幕後咧其實不嬲都係揀去4班度喐手嘅，3班又唔夠跑。咁啊，聽日換咗個人，我覺得喺呢度冇乜快馬同佢爭嘅時候咧，佢有少少入腳嘅機會啊。咁啊，至於試閘比較好走勢就係隻6號嘅高感啦，同埋隻10號啦。10號佢曾經有喺呢個上場嘅賽事入邊咧，隻馬其實有少少受咗嘅。好啦，之後再講咧就係隻12號嘅嘉應駿馬。咁呢隻馬上次喺411嘅場次入邊咧，全程俾人搏住咧，係冇乜點騎過嘅。咁啊，當然係周俊樂騎開啦，今次就換翻個人啦。咁但係其實潘明輝其實喺個晨操入邊都幫呢隻馬，其實都已經操過好耐。咁我覺得呢隻馬都有啲冷門機會。咁啊，提供4隻冷嘢俾大家，咁我聽日大家贏多啲啊！